Hello，大家好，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我係啫喱。今日我會用五花肉啦嚟同大家分享一款可以同小朋友一齊食嘅回鍋肉。咁做法亦都非常之簡單，就算係放工返嚟想煮呢個餸，都係趕得切嘅。呢啲五花肉呢，亦都係秉承我一貫嘅作風啦，佢都係急凍嘅。咁我就尋晚已經係擺咗落雪櫃4度嗰度呢，將佢解咗凍噶啦。咁今日呢，我就已經係將佢洗乾淨啦，抹乾咗水啦，咁樣啦。呢個餸呢，我每一次煮呢，我屋企嘅小朋友都好中意食嘅，因為呢，佢係外脆內軟，而且係好香嘅。我就習慣啦，將啲五花肉切到大概1cm 左右嘅厚度啦，咁就唔好太薄，因為切得太薄呢，煮出嚟 final 個五花肉呢就會變得好硬噶啦。你哋今日好嗎？留言話我知，你哋平時五花肉中意點樣整㗎？你哋有開心愉快嘅一日。開着咗個細火啦，跟住呢個鑊唔好落油，將啲五花肉呢擺落去，用白鑊嚟煎一煎佢，用細火慢慢加熱，將肥肉入邊嘅油脂逼出嚟。呢個過程呢，大概係需要4至6分鐘左右啦。趁啲五花肉煎緊嘅時候呢，我呢度準備咗一啲嘅三色椒啦。呢個三色椒呢，我都覺得幾得意嘅，因為佢3隻顏色呢就有3隻唔同嘅味道嘅。好似呢一隻嘅黃色啦，佢就味道咧就稍為偏酸嘅，咁個口感咧就比較有啲腍腍地嘅，感覺上食起上嚟有少少似菠蘿咁樣，我覺得咯。咁綠色嗰隻咧，佢就味道就正常啲啦，就爽甜咯。而但係咧紅色嗰隻咧，佢個口感咧就爽嘅，但係咧佢個甜味咧係會比綠色嗰隻咧就會更加甜嘅，所以用三色椒嚟煮餸咧個口感都幾豐富嘅。隔離就煎緊五花肉啦，咁我呢邊咧就將啲三色椒擺落啲滾水度焯一焯佢啦。咁樣做呢，一嚟可以去除咗三色椒嘅草青味啦，二嚟呢，一陣間炒嘅時候呢，就唔使炒咁耐，就唔會整到啲三色椒淋晒，咁就唔好食噶啦。水大概1分鐘就 OK 啦，焯得太耐嘅話呢，三色椒淋咗就唔好食噶啦。聞到隔離好香喎，過嚟睇下先。哇，搞唔掂啊，真係香到呢，一路聽住佢啲吱吱聲。跟住一路聞到煎五花肉嗰啲香味喎，啊救命啊！真係好想食啊！呢一邊呢，我都會 keep 住用個細火煎佢大概2分鐘左右嘅。今朝呢，菜檔姐姐就送咗幾棵好靚嘅葱俾我啦，咁啲葱頭睇到咁靚，我梗係唔捨得抌啦。而家就啱啱好啦，咁轉頭擺埋落啲回鍋肉度，咁就可以慳翻啲乾葱頭啦。跟住呢，我仲準備咗3粒剝咗皮嘅蒜頭啦，咁我會將佢切成一片片啦。咁厚啲薄啲就冇乜所謂嘅，咁切得厚啲嘅話，咪一陣間炒嘅時候炒耐少少咯。咁切得薄嘅，咪一陣間炒嘅時候快少少咁咯。而家一路切就聞到隔離一路好香喎，啲五花肉呢，就已經兩邊都煎到金黃色啦，唔怪得咁香啦。而家我就將佢夾起咗佢先啦，睇到啊，啲肥膏晶瑩剔透，好正啊！跟住呢，就開着咗個大火啦，個鑊就唔使洗噶啦，剩低嘅油呢，就愛嚟擺啲薑落去炒一炒香佢啦，炒到聞到好香嘅薑味嘅，跟住就可以將頭先切好咗嘅葱頭同埋蒜頭擺埋落嚟一齊爆香佢啦。呢個時候呢，我會用細火煎一煎啲香料先。呢度呢，我仲準備咗一啲嘅豆腐乾啦，咁佢口感就煙煙韌韌啦，幾好食嘅。同埋呢，佢會吸收咗一啲嘅五花肉嘅油啦，咁會令到呢個餸食起上嚟呢，就冇咁漏啦，同埋清爽啲啦。
而家呢個時候呢，啲薑葱蒜頭呢，就已經係用細火煎到好香啦。咁我會用1個茶匙嘅黃豆醬啦，同埋1個茶匙嘅海鮮醬呢，嚟幫佢哋做調味嘅。我會 keep 住用個細火啦，將啲醬料呢炒香咗佢先。咁樣做呢，可以令到一陣間嘅食材呢，會更加容易吸收佢嘅味道啦，同埋會令到個餸更加香嘅。而家已經聞到好香濃嘅醬香味啦，咁就將啲薑葱蒜頭啦同啲醬料撈勻佢，跟住呢，我會開返個大火啦，將頭先切好咗嘅豆腐乾倒埋落嚟。我會將啲豆腐乾炒一炒佢先，由佢索一索醬嘅味道。呢隻豆腐乾佢係淡嘅，冇味嘅，所以呢，我要等佢索一索醬嘅味道先。可以炒佢1分鐘左右啦，就可以將之前煎好咗嘅五花肉倒返落嚟個鑊度啦。一路炒呢，就一路已經係睇到啲豆腐乾呢開始係變得拎身啦。呢個豆腐乾呢，佢就好得意嘅，你落唔夠油去炒佢呢，食起上嚟呢，佢又硬啦，又乾啦，又唔好食啦咁樣嘅。所以呢，佢同五花肉呢係好夾嘅。呢個時候呢，我會灒大概20ml嘅紹酒落去啦，咁樣做呢，可以令到個餸更加香啦。住個大火啦，大概炒2-3分鐘之後，就可以將啲三色椒倒埋落嚟啦。三色椒呢係唔可以炒太耐嘅，因為炒得耐呢，佢就唔爽，咁就唔好食噶啦。我就求其將佢哋炒勻咗之後呢，就將今朝賣菜姐姐送俾我嘅幾條葱擺埋落嚟啦。跟住炒多佢2嘢，咁就上得碟噶啦。呢個餸呢，我全程用咗15分鐘就可以開飯啦。好香啊！你哋係咪都好想食啊？五花肉呢喺出邊薄薄地一浸好脆嘅，跟住呢咬落去嗰陣時呢，入邊嗰啲肥膏呢好似啫喱咁樣喺個口度咇出嚟，哇！嗰下真係救命，好正。不如你哋今晚都試下煮呢個唔辣但係又好好味嘅回鍋肉啦。咁而家喺熒光幕睇到嘅呢，就係呢一個餸所需嘅材料啦。大家可以 cap 咗圖佢啦，方便翻買餸準備噶喎。跟住落嚟，我就要分享第2個五花腩嘅食譜啦。用中火燒熱大概2湯羹嘅橄欖油。呢度有幾條蒜仔，我會將白色嘅同埋綠色嘅分開。一頭嘅呢一 part 呢，一陣我會拎佢嚟爆香嘅。爆香緊蒜頭嘅時候，我呢度準備咗少少嘅五花肉。咁我用嘅呢係急凍嘅五花肉啦，咁你哋亦都可以用新鮮嘅。咁我就中意切到佢薄薄地咁啦。我今日啲五花肉呢就好簡單，又唔需要炆，又唔需要醃佢嘅，就咁樣切好就可以擺落鑊噶啦。keep 住個中火嚟炒啲五花肉，將五花肉入邊嘅油脂呢炒一炒佢出嚟。五花肉煎出嚟嗰啲豬油香味真係好香啊！我想個香味更加提升，所以我會灒多大概20ml嘅紹酒落去，咁樣仲可以將豬肉嘅腥味劈走佢添。炒到啲五花肉大概5成熟嘅時候，加入大概500ml左右嘅雞湯。然後冚蓋，保持用中火煮2分鐘，令到啲五花肉可以熟透。用1茶羹糖同埋3茶羹嘅豉油嚟幫呢個肉汁調味。將3個米粉擺落啲肉汁度。我呢個煮法呢係唔需要事先將啲米粉煮腍啦，或者係浸開咗佢啦，係唔需要嘅，直接將個乾嘅米粉擺落啲肉汁度就 OK 噶啦。呢個方法煮嘅米粉係最好味嘅，因為啲米粉可以吸收晒啲肉汁。轉返個細火，冚蓋煮佢3分鐘。
趁煮緊米粉嘅時候，我嚟切啲紅椒先。切嘅形狀大細冇乜所謂，自己鍾意就 OK 啦。3分鐘已經過咗去啦，而家睇到啲肉汁已經差唔多俾米粉吸收晒啦。將頭先切好咗嘅紅椒都倒埋落嚟，將米粉同紅椒稍為炒一炒勻佢。跟住我會切少少芹菜加落個米粉度，咁樣個米粉會更加爽口啲嘅。若果你係唔食芹菜嘅話呢，就唔需要加㗎啦。將之前剩低嘅蒜葉切埋佢，擺埋落啲米粉度，咁樣一陣個米粉就會巧味㗎啦。而家開返個大火，將芹菜蒜葉炒熟佢。好香啊！聞到我好肚餓添。唔好講咁多，嗱聲上咗碟先。睇下咁樣煮出嚟嘅米粉呢，係唔會變成一劈咁樣㗎。啲米粉呢係咬落彈牙煙韌嘅，而且米粉入邊嘅全部都係肉汁，所以係超好味㗎。你哋係咪都好想食呢？咁就不妨試下煮啦。咁熒光幕見到嘅就係呢一個米粉嘅所需食材啦。各位可以 cap 咗圖佢，方便返準備食材喎。跟住落嚟，我會分享第3個五花腩嘅食譜啦。至於第3個餸呢，我就會用五花肉嚟整一個零失敗，即使係入廚新手都可以輕鬆 carry 到嘅餸啦。首先呢，我會將啲五花肉切咗片先啦。咁厚啲薄啲冇所謂嘅，我嘅刀工都非常之差嘅，因為咁其實我自己呢都係好隨意咁樣去切啦。咁切到佢薄薄地啦，等佢容易啲熟，咁就 OK 噶啦。今日用嘅五花肉呢，亦都係急凍嘅五花肉嚟嘅。咁如果你哋鍾意用新鮮嘅豬肉，亦都係 OK 冇問題嘅。如果你哋覺得五花肉太肥嘅話呢，咁可以轉用梅頭啦，或者豬展都 OK 嘅。跟住我會切幾片薑啦，啲薑皮呢，我係唔會去咗佢嘅，因為薑係比較燥嘅，咁薑皮嘅寒呢，就啱啱可以中和返啦。而家呢，我就要同啲五花肉嚟做一個簡單嘅調味啦。先我會用1/2茶匙嘅鹽啦，1個茶匙嘅糖啦，同埋2個茶匙嘅粟粉啦。落咗粟粉呢，一陣啲五花肉食落就會又腍又滑噶啦。呢度呢，我會落多50ml嘅雞湯落去啦，令到個餸更加鮮味啦。好晒調味料之後呢，我會用一個揸葉嘅手法啦，令到啲肉嘅纖維鬆開啦，等佢哋更好地吸收啲調味料啦。將啲肉按摩到佢脹卜卜，咁就差唔多噶啦。呢個時候呢，我大概會落多3茶羹左右嘅油啦。我要用油嚟幫我鎖住啲肉汁嘅。呢度係我提前用滾水浸咗20分鐘嘅冬菇啦。冬菇嘅多少呢就冇乜所謂嘅，鍾意食嘅話就落多啲咯，唔鍾意食嘅話就落少啲啦。啲冬菇咧喺種植嘅過程啦，好可能會有一啲沙石塵啦，會匿埋咗喺冬菇嘅散葉入邊嘅。咁我通常咧就會將佢哋徹底清洗乾淨啦。食材洗得乾淨，我哋食起上嚟都會放心啲啦。睇下啲水入邊留低咗幾多污糟嘢。洗乾淨咗啲冬菇之後，我就會將佢切開咗佢啦。咁厚啲薄啲冇乜所謂，真係冇一個 standard 嘅 size 嘅。咁我通常咧都係切到佢哋一條條咁樣啦。咁你哋亦都可以按照翻你哋平時嘅習慣，將佢切成你哋中意嘅形狀嘅。呢啲咧係蟲草花啦，佢有抗炎消炎嘅作用啦。如果係有氣管炎嘅人士咧，就最啱喺秋冬季節咧就食蟲草花嘅，因為佢有消炎抗炎嘅作用啦，而且佢仲可以令到收緊咗嘅氣管慢慢放鬆翻添。因為我自己成日都會氣管唔舒服啦，所以我會經常食用蟲草花啦。
先大家應該睇到咧，洗蟲草花嘅水咧係變咗黃色嘅，咁其實呢個係正常現象嚟嘅，唔使驚。無論係新鮮嘅蟲草花啦，或者係乾品嘅蟲草花啦，清洗佢嘅時候咧，啲水都係會變成黃色，大家就唔使擔心，可以放心食用嘅。用個大火燒滾咗個蒸鑊入邊啲水之後呢，就將碟五花肉擺落嚟蒸大概15分鐘左右啦。哇，咁快15分鐘就已經過咗去啦！哇，好香啊！唔到蟲草花同冬菇嘅香味 remix 埋一齊，係咁獨特，係咁香噶。淨係咁樣睇都已經好肚餓，好想食啦！你哋呢，會唔會都好想食啊？五花肉咬落又嫩又滑又香又 juicy， 而且係一啲肥膩感都冇，真係好好味。咁而家喺熒光幕度睇到嘅呢，就係呢一個餸嘅所有用料啦。咁大家可以 cap 咗圖佢啦，方便準備翻材料噶喎。若果你都中意我嘅食譜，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啊！多謝晒你嘅收睇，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拜拜。